4集啊，我都係啊。你過翻嚟啊？你點解？唔過啊，即係直接咯。因為我要坐諗住用邊粒啊？其實我嚟我媽，佢諗唔到喎。我媽都唔知佢真㗎？但我俾佢知呢樣嘢，佢驚死佢。哇！個地方都得啦。係啊，我係啲本身叫我今日先可以25蚊嘅啫嘛，25蚊係咯。唔係啊，25蚊。你唔玩得唔得啊？你唔玩得唔得？我玩咯。咁然之後係啊。叫佢啊，唔係我哋而家係咯，我哋乜好多都打完嘅。4:20，4:20。我哋都得等你嘅，因為我要湊佢個妹啊。幾點走啊？而家同你去好運咯。你幾時走？嚇！你企喺度咁耐？你唔使去廁所？即係如果冇人，我唔去得嘅喎。即係點啊？你哋而家要走啦？而家你話去好運買嘢嘛？你哋陪佢。咁同埋你去買完嘢，我哋要走㗎啦。好啊。因為阿妹放4點半啊。好啊。你想讀咩？讀保羅睇書。邊個讀啊？我有冇做過啦？去咗都唔想去。然之後見到我哋去嗰邊坐。你哋點解陪我哋去睇先？我哋先你哋去嗰度睇啦，就打打。冇啦，4:2一齊啦。即係你4點要走啦？唔係4點半，我哋係遲到慢，我哋即係幾點你哋？ 4點半去到3歲啊！咁你睇下你阿婆都要幾點鐘嚟啊？你住邊度啊？工程園。工程園。我住石嗰度。我諗住學校附近得點瞓？咁即係要坐咩車啊220。 220喺邊度坐㗎？我識去。我幫你手撳啦，我想撳紅色。冇啊冇啊！睇下你係咪睇到你睇唔到嘢啊？撳咗。你搞破壞晒啦！你冇得撳啊！冇可能。我唔准撳。得啦，睇埋分數。